我哋蓮塘街市、新港灣街市盛大開業啊！呢度大排檔嘅格式係適合一大班人嚟食喎。哇！好靚啊，好有鑊氣啊！呢個就係九記出品，必屬佳品。有幾錢啊？兩個15蚊。啊！我過咗關，喺香港過咗關過嚟大陸啦。我而家呢，叫我唔好坐地鐵，坐巴士啊！依家呢，我就出咗嚟啦，即係安檢完之後呢，我哋咪出到嚟呢個入境廳嘅。我哋出咗嚟呢個停車場，咁我哋直接呢坐巴士呢去蓮塘一站過。咁我今日呢，就喺蓮塘站嗰附近食嘢。我哋4蚊啊，加咗價啦！以前好似3蚊㗎，依家4蚊啊，加咗價咯喎！我哋蓮塘街市，我哋首先呢，就食完嘢先。哇，好多廣告喎，好多廣告喎！中海嗰啲有啊，嗰間菜館食啊，有直接可以坐呢架巴士過去，一站式，唔使兜兜轉轉。一落車就係街市，呢度已經可以買嘢啊，應買盡買都得啦。富塘口腔診所一路咁樣咧喺隔離萬利大廈一路直行就係咯。咧就一過馬路咧就係聚寶路南。咦，真係喎，真係嚟到咯喎！你哋冇帶錯路喎。有叫做豬鮮嘅雜豬雜雞煲。就係呢條巷入嚟就係㗎啦。巷仔入邊嘅一間隱世嘅豬雜粥。呢個8兩金啊！呢個係啊邊個啊？呢個咪米雪姐咯。米雪姐下雨，我淨係識8兩金咋。豬雜粥咯。豬雜粥幾多錢啊？68蚊。啊！咁68蚊咧係1斤嘅豬雜。豬腰、豬心、豬潤、粉腸、梅頭肉、豬頸肉。煲粥咧，就呢幾樣咧就 OK 㗎啦。樣樣都幫你加啲。即係你發版。係。咁你幫我發版一個豬雜粥啦。我哋擺落 YouTube 啊。係啊，好多人嚟呢度食嘢，所以我哋都過嚟食啊。仲有吊燒雞喎。飯廠呢度就好咯，可以飲啤酒傾偈、食宵夜、燒烤。我想試下你嗰個家鄉炒米粉係咪出名㗎？我見好多人推介。米粉咧係由我哋鄉下雍營嗰邊攞過嚟嘅。之後家鄉炒米粉啦，28蚊一份，抵食啊呢個。我再幫你點個呢個人氣啫啫生腸。咁啊，再試一試我哋，因為咧呢個雞煲咧，我就特意推介俾你嘅。好多香港人咧食完咗之後都會打包一個翻去嘅。咁犀利，咁要試下喎。係一隻嘅雞總共咧差唔多2斤半。然後再加半斤豬雜去烹飪嘅。豬雜咧係調味嘅啫，因為所有嘢咧用豬肉去調味咧，佢比較鮮啲嘅。係啊，鮮甜啲㗎。咁又食燒雞，又食雞煲，又食豬雜粥，仲有炒飯。如果你咁，我覺得呢度大排檔嘅格式係適合一大班人嚟食喎。睇個價錢就睇食，但係問題咧，好多香港人咧好多即係唔食內臟嘅人見雞粥，有雞粥，有鹽柱雞粥。呢啲肉夠唔夠新鮮？睇下先。新鮮係嘛？喂，你即刻醃㗎係嘛？係啊。你要幾多食幾多，跟住咪。呢度1斤㗎啦。每朝早7點鐘送到嚟嘅新鮮豬雜。啲客人過到嚟咧，就問我一個比較搞笑嘅，究竟你係粥煮豬雜咧，就係豬雜煮粥？個個都話我哋啲豬雜多過粥。料多啊，料多。就可以食㗎啦。可以食啦。調味料唔使落係嘛？係啊，佢冇落鹽㗎喎。乜都唔使落。如果你唔夠行咧，或者咩咧，可以自己加嘅。哇，豬雜多到。新鮮就得啊？原汁原味啊！胡椒粉自己加。你要辣椒豉油啊？我加啲胡椒粉。哇，好甜啊！你有冇落鹽啊？冇啊，好甜啊！哇！呢度太好生意啦，成間餐廳都係人。啲粥底咧都要幾種味溝埋一齊去熬呢個粥底㗎，唔係話單用一種味去熬㗎，有幾種味。8隻腸頭啊！8張鵝腸頭，好點解同我哋平時個鵝腸？我見到啲啤水啤得好好啊。點樣特色㗎？好多香港人嚟到食到呢度咧，都係爽口、嫩滑、爽口。爽口嫩滑。咁幾錢一份啊？呢個48蚊咁大份，切到好似絲咁幼嘅葱一齊食。腸嚟嘅。係腸。係鵝嚟㗎嘛？係鵝腎咧，嗰個腎咧，佢咪有條腸嘅。牙齒鵝腎，即係雞腎嗰度咪有嚿有。係啊，喺嗰度。你夾啲芽菜啊！哇！呢個就係你個豬雜雞煲啊！係。全部都係雞啊！呢個就鐵板生腸啦。
鐵板味啊，聞到啲黑椒味啦、豉油味啦，呢啲鑊氣味啊！哇，冇得輸啊！你而家食咗呢個啦已經？係啊，呢個生腸一定要食，爽又一啲都唔硬。同埋咧好乾。冇騷味冇鹽味啲味道啊，鑊氣啊，哇一流啊，講真。一流啊！色香味俱全，係隻雞咧應該好滑啊，好好味啊，又入味又滑。因為佢有唔會豬雜喺度唔會老。會唔會特別好味啲啊啲雞？雖然係薄切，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係好有好腥味。嗰個小青瓜，佢切到一嚿底都幾得意喎。有啲肉㗎、內臟嘅嘢食得落咧，就可以試下呢個小青瓜開下胃嘅，真係㗎。你係第二碗啊？第二碗。啊，你係第二碗啊！到呢一個又係第二碗啦。Thank you。啊，入邊有一隻雞㗎啦。有隻雞。一隻雞同一斤豬雜啊？半斤豬雜喺入邊啊？有一隻雞㗎啦。你見到呢個顏色好似好濃味咁樣，但係咧食落隻雞咧，佢唔會冚咗個雞嘅鮮味喎。隻雞真係好嫩喎。隻雞要食香㗎。你影下呢個人。就係呢個家鄉炒米粉，有鑊氣嘅，咁大碟，5個人食係。試下先。好啊。得未啊？得未？老實話喺呢度先食到嘅喎。佢又唔油喎。唔油好乾身啊！我見到個樣都知。我啱啱先話有鑊氣。哇！好香啊！好香。哇！成隻燒雞，通頭好脆卜卜啊！睇下。唔係，佢啲嘢係好食嘅，嗰啲係好食係好食。喂，一睇就知道呢只係脆皮雞啊！即場燒俾我哋食。即場燒俾你即場燒嘅佢脆皮雞。你試咗咧，你就翻尋味啦。因為有一次咧，嗰個我一日可以賣到50-60個。佢買翻啲人買翻屋企啊？有啊，梗係有啦，一定有。新鮮啲乜都好食。呢個就係九記出版必屬佳品。試下雞啊！一齊食啊！我哋食唔晒啊！仲有好多嘢，你唔介意嘅喎？唔介意就得㗎啦。係啊。呢隻雞有大概有係咩雞咧？都係清遠雞。川芫雞嚟嘅，好似脆皮雞咁。一定要揀個雞髀食啊！揀個雞髀食係嘛？哇！你睇 juicy，哇！幾多汁？真係好多汁，唔係講笑。8兩金嚟到食到都口水流啊！但係諗肯定食到咧，嗰排牙咧，好似見牙唔見眼咁啊已經。哇！爆濕啊！飆晒啲汁出嚟啊！好熱㗎。快啲試下啦！有時要試下啦。試下，我哋一齊食好唔好啊？嚟，我試下先。叫細隻雞啊！佢細隻雞咧，可能係咁樣味嘅。哇！好嫩喎隻雞。啊！哦。食過啊？個皮咧真係脆到骨得了嘅，雜白醋啊，係啊。上上嘅乾淨。你睇下我呢度。嗱，唔得嘅，就風光個味。你個雞真係好好食啊！燒雞老細，哼哼聲啊，脆到。把刀啊！係啊，佢幾薄，你睇下佢幾薄身。話咧？雞方面都好食。唔係啊，佢唔鞋嗰度好啊。佢脆得嚟咧，佢係唔會雞肉分離喎。佢入邊仲有少少薄薄嘅脂肪。其實隻雞唔係好肥嘅咋。隻雞咁軟啊！加油條啊！開心油條，手臂油條啊！油炸鬼。好嘅。係好食過酒樓喎。好味，好味，好味。多謝你哋上面，夾多幾嚿啊！夾多啊！千晶嘅粉絲，我都會送一碟呢個槍包俾佢。好啊，我哋已經食晒啦。你快啲試下又得翻，攞一碟俾佢食啊！快啲，清清有乜嘢食啊？解膩嘅。唔係啊，解膩啊，好好食噶。哦，呢度好大喎。即係大家都覺得好味啊！呢度啲嘢咧真係好味嘅，招牌菜啦，無論係燒雞啊、內臟啊、豬雜粥啊，就必食㗎啦。咁啊，如果豬雜粥咧，一個人食都唔使驚，可以嗌一碗豬雜粥。咁多人食啊，梗係開心啲啦，可以熱鬧啲啊嘛。咁燒雞咧就係必食㗎，我覺得燒雞真係令我食過呢度嘅燒雞咧，真係翻唔到轉頭啊！
油炸鬼真係好似我隻手臂咁大條。鵝腸頭又係必食推介。咁呢度啲嘢咧份量大份之餘咧，仲價錢咧就性價比都幾高。份雞煲入邊咧有一隻雞啦，有豬雜啦，咁成一大烹喎，都係138蚊啫。仲有個燒雞咧就89蚊，係咪都好抵食咧？咁我係熟成牛扒咁樣嘅，即係風乾完之後咧再燒啲皮咧，就皮又薄又脆，肉咧就勁鮮甜，鎖住晒肉汁。一來交通方面，二來味道好，食物新鮮，價錢平，同埋人氣高。重點嘅就係記得要過嚟同老細講話睇咗條片係青青嘅粉絲，就即刻送你一份青瓜卷。噃，生意興隆，大展鴻圖，開多啲分店。好，下次可以同阿蛋蛋嚟食呢個咕嚕肉㗎，可以整下啲篋嘅，有個蓮塘廣場。呢度咧就可以整下篋啊！哇，好大包花生。你哋咁樣換一對鞋要幾多錢㗎？這個換底嗎？換底。換底120。220哦。全部換掉。咁啊4個碌個篋咧？100蚊。100蚊就搞掂。好，認得你先。你呢個叫咩啊？你呢個地址點樣認啊？又認唔到。第一檔係嘛？係啊。你介紹下你點樣稱呼你啊？李師傅。李師傅。好，你哋換篋可以嚟揾李師傅。篋碌咪喺依家。哇！幾耐冇嚟過蓮塘，而家開咗一個新港灣街市啊！新港灣街市盛大開業啊！有呢啲叫做乜嘢啊？油甘汁。有冇油炸鬼？10蚊有2盒乜嘢啊？聖女果啊？番茄仔。10蚊2盒番茄仔。10蚊一盒咩啊？叫做丹東草莓。丹東草莓10蚊盒咁抵，咁大盒有幾多個啊？起碼有30粒喎。盛大開業啊！食完豬雜粥可以嚟呢度啊！拿哥魚丸咯，好大陣嗰啲丸嘅味喎。肉卷25蚊斤啊！呢啲肉丸25，雪花爆汁牛肉丸55蚊斤。OK 啊，合理啊啲價錢。哇！真係新鮮，新鮮即整俾你食。菜呢個包芥菜就2蚊斤。咁呢啲係煲湯嘅喎，竹蔗啊2蚊斤，2蚊條。鹹水粽鹼水粽3蚊隻。係啊。綠豆鹹粽5蚊隻。哦，唔係啊，我睇下我八卦下咋，唔好意思啊。哇，好靚喎，隻燒豬肉特價30。幾得意喎！如果唔係今日嚟咗蓮塘，都唔知呢度開咗一間新港灣街豬頭肉係嘛？第一刀啊！哇，唔得啊，好肥哦！呢度唔肥㗎，成深圳最貴，但係又最好食㗎啦。哦，成身睇下炳哥啊！係鄉下㗎，深圳鄉下柴火燒。鄉下唔俾柴火嘅。哦，深圳唔俾柴。可以試食嘅。有多啲板糕、茶果、鹹肉粽啊！嗱，依家端午節就嚟啦嚇，可以買下呢度啲粽翻去食啊！咁啊，幾錢啊？2個15蚊。2個15蚊。買咗個好食嘅啲嘢，買過你先㗎。